嗱，我哋買咗一個原味嘅咧，你嗰個咩味㗎？我嗰個係椰汁味。椰汁味嘅，咁啊仲有一杯涼粉添。咁除咗啲大菜之外咧，佢哋仲有啲小菜，價錢真係好平。你睇下，咕嚕釀油條啊，20蚊一例嘅。佢唔似我哋喺廣州食煲仔飯咧，係要等咁耐。佢係真係淨係用砂鍋上嘅啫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屋企附近嘅淘金北市場。上次嚟呢度拍片咧，就經過怪叔叔美食，呢度賣缽仔糕好出名嘅。咁啊，今日嚟到呢度，而家晏晝差唔多6點啦，見到佢有開門喎，我哋買啲缽仔糕食，食咗我哋先去今晚食飯。通常我哋嚟呢度咧，有隻貓好惡噶喎，惡唔惡㗎佢？肥嗰隻嘅。嚇？喵！兩隻啊，嗱，有兩隻㗎，一隻喺裏邊，一隻喺外邊。我想摸啊！咦？摸唔摸到啊？好肥嘅。係咩？最衰唔攞出唔到嚟。出嚟走咗去嘅咧。貓糧。有咩食咧，叔？要一個椰汁啊嘛。咁我哋又買咗缽仔糕啦，3蚊雞係嘛？一個缽仔糕。嗱，我哋買咗一個原味嘅咧，你嗰個咩味㗎？我嗰個係椰汁味。椰汁味嘅，咁啊仲有一杯涼粉添。呢個涼粉係5蚊，但係佢係唔結嗰種嚟嘅涼粉草。嗰啲咩西米露。揾個地方行埋一邊，食咗個缽仔糕先。我等呢間嘢咧，都等咗好耐㗎啦。係啊，你啊成日行過買嘅係咪咧？嗱，睇見咧上邊都有啲紅豆㗎噃，係咪？而且咧個底仲寫住佢哋嘅名嘅，叫做係嘛？幾勁！聽講話呢個老細咧香港人嚟嘅，裏面好多漫畫嘅意思，係咪？試下先啊！唔同我哋廣州嗰種缽仔糕，佢呢種係尖米粉整嘅。係喎，尖米粉做嘅喎。因為佢係我哋廣州嗰啲咧，其實就似啲馬蹄糕嘅。咁佢呢個咧就似一啲糯米粉做嘅咁嘅，真係唔同喎。咁都係好食嘅，同埋甜品啊都係唔會太甜，我好中意佢。你想唔想試下我呢個？試下你嗰個啊，好啊，試一啖咯。呢個係椰子味嘅，亦都係見到有啲紅豆喺上邊。呢度咧。好食。都好食，不過我中意呢個多啲。呢個係紅糖味應該。呢個係原味啊，紅糖味。缽仔糕就食完啦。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咧，前邊就係淘金北路啦嚇。而家所在嘅位置係正平北路應該係，因為嗰邊係北路啊嘛。咁喺呢度咧，其實亦都係好多餐廳嘅。如果有睇上次我哋嚟幸福中學嘅影片嗰啲觀眾咧，應該都記得我面前講過呢度停車位啦。呢度停車位平啊，但係冇可能有位嘅，好似係唔知800定600㗎，冇位㗎啦，已經停到滿㗎啦。咁啊，但係咧，我而家要同大家講嘅並唔係停車位，而係前邊呢個餐廳牛八飯局，亦都係好出名。喺我哋區附近咧係好多美食㗎。譬如話呢一個啦，亦都有等陣我哋要去嗰個湛江雞餐廳。哇，係喎，火焰醉鵝都有喎，唔使去咁遠啊，唔使去順德啊。咁唔係嘅，順德係去玩㗎嘛，行埋啲睇下先。不過佢係入邊有一隻鵝咁樣。哦，就係呢度啦，火焰醉鵝。各位觀眾，你哋中唔中意食鵝咧？睇見裏邊哇，已經開始有人啦喎。嗱，因為呢個鐘數咧已經差唔多6點啦。咁啊，裏邊已經坐咗起碼有10台8台客。咁今日我哋就去食湛江雞，順德火焰醉鵝，就留翻下次。嘅鵝咁樣煮到燜咗一半先。燜咗半，跟住再咁然之後就喺度灒啲火落去。哇，好有儀式感喎！因為鵝本身都比較貴。咁啊係。咁個價錢都唔係好貴嘅。百零蚊到咯，可能都要百零200蚊。但係一份鵝好大份，食唔晒打包又得，定係再食都可以啫嘛。上次咧，因為我過嚟呢邊拍攝幸福中學嘅時候咧，係朝頭早啊，所以好多餐廳肯定係未開門噶啦。嗱，除咗啱啱講嗰個之外咧，仲有一個大榕樹土雞村。我記得呢度以前係食筒骨㗎，都係做咗好多年，一路以嚟都係做餐飲業嘅，就喺呢度嘅。咁啊，至於穿翻出去就梗係幸福路啦嚇。
呢個插蝦好啊，32蚊。嗱，佢哋咧其實喺廣州咧，豪賢呢個牌子啊，其實係有好多分店嘅。譬如話喺華貴路又有啦，係咪？咁我哋今日嚟嘅就係淘金路、馬務光塔、東曉南、文昌北都有佢哋分店嘅。咁我哋入咗嚟餐廳啦，呢個叫做通常咧，我哋會叫呢個餐廳叫湛江雞嘅。每日咧都見到佢嘅，因為我沖涼嘅時候咧，打開個窗就已經見到呢個餐廳離我哋屋企真係好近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近到都唔至於話可以勾到屋企嘅 WiFi 嘅嚇。呢度咧主要食湛江雞，咁但係因為我哋今日係2個人過嚟，個女仲喺屋企整緊蛋糕，咁佢就冇過嚟啦。不過我哋都會打包翻去俾佢食，但係考慮到咧湛江雞咧佢份量係比較大，我哋今日未必會點湛江雞。但係除咗雞以外咧，其實佢哋其他嘢都好好食嘅，我哋經常嚟食嘅，食過幾次。譬如話呢個插蝦啦、黑椒沙姜手撕鴨啦，手撕雞聽得多，手撕鴨都有39蚊一例。咁除咗啲大菜之外咧，佢哋仲有啲小菜，價錢真係好平。你睇下咕嚕釀油條啊，20蚊一例嘅。嗱，如果青菜嘅話咧，窩蛋肉碎浸菜葉特價也就係20蚊一份咁大把嘅啫。咁除咗雞啊、鵝啊、鴨啊嗰啲之外咧，呢度梗係仲有海鮮啦，係咪？豉汁炒花甲28蚊一例。我哋上次食過呢個炒花甲好大盤嘅。雖然我哋今日就唔食雞，係啊，嗰個平啊！老婆已經講緊話，啱先我講19個8個咕嚕骨嗰個係啦。講翻我哋嘅雞啊，雖然我哋今日唔食雞，但係咧佢哋嘅雞亦都唔算太貴啊嚇。白切扇雞63蚊一斤，除咗雞以外，亦都有白切湛江鵝60蚊一斤。嗱，以我嘅認知咧，對湛江菜嘅認知，其實佢哋會好中意將一啲內臟啊，契嚟白切嘅。嗱，譬如有白切豬雜啦、白切豬肚啦、白切豬脷咧，都係有嘅。甚至乎白切豬踭肉都係有嘅喎。咁啊，上邊仲有52蚊一例嘅叉燒咧。咁啊，呢個叉燒就好似貴咗啲啲咁多。咁但係因為我哋未食過，就唔好講人哋話貴嘅，或者上到嚟好似面盤咁大咧，係咪？呢個咧又係我哋嚟呢個餐廳一定會點嘅，就係湛江撈粉，22蚊一例。唔好睇見餐牌上邊睇上去好似好少啊，又係一道咧餐牌比實物要細嘅菜嚟㗎，而且佢裏邊啊，大家睇下呢度啊，呢個係真係食過冇花架㗎，佢用嗰種花生油咧，好香、好香、好靚嘅。除此之外咧，佢哋仲有酸湯花椒配肥牛，通常個女嚟咧，阿爺都會點啲味送俾佢嘅，不過我哋今日就唔食啦。隔離仲有呢個豉油和鵝腸，哇！呢個又係好好食嘅，不過唔知我哋今日食唔食到咁多喎。反而咧，我係最想要一個叫做紙包骨，紙包骨好唔好啊？嚟到差唔多6點，餐廳上座率而家未到佢最好嘅時候啦，咁啊因為啱到6點啫嘛。餐廳呢度咧其實都算幾大㗎，通常都係以呢種圓台為主啦，通常都係8人台或者10人台嘅。咁好似我哋而家坐緊呢種卡座咧，係可以望到窗，仲可以望到外邊嘅火車行嚟行去添。咁啊，今日幾好彩啊，坐到卡座。咁我哋嘅嘢食就嚟咗啦。首先第一個咧就係呢個油炸鬼釀酸甜骨啊！呢味餸咧又係嗰句係第一次聽啊。其實我唔係好識食嘅啫，第一次聽係好正常嘅。咁佢表面咧確實係真係一個油炸鬼嚟嘅，終於研究到啦。其實唔係我研究到，係個老婆研究到嘅。佢應該喺個油炸鬼裏邊咧塞咗一嚿排骨啦嚇，咁然之後攞去炸，炸完之後咧喺外表又食得到有油炸鬼嗰種脆口啦，裏邊又有排骨炸排骨嗰種香味喎，真係第一次食。呢個幾錢啊？19個8，19個8。咁咧見到份量真係唔少，其實如果唔係19個8咧，咁個份量咧，如果喺外邊，我覺得起碼要30零40蚊先得㗎嚇。諗唔到煲仔飯咁快就嚟啦！原來咧佢係炒飯底嚟嘅，係啊。咁上邊咧見到有好多呢啲咁細粒嘅蠔仔，咁啊叫珍珠蠔啦，係咪？
咁喺呢個地方聞埋去咧，好香嘅炒飯味，亦都有少少嘅蠔味。咁啱先送上嚟嘅時候未搞開咧，見到上邊係有好多好似呢種咁嘅薑絲嘅，咁應該係隔嚟辟嗰啲腥味㗎啦。咁至於我咧，就繼續食埋呢嚿先。老實講，我依家都仲未研究到佢究竟係一種咩物體。食落去咧係好似一嚿炸排骨啊、咕嚕肉咁嘅呢一部分，但係咧外邊又好似油炸鬼咁喎。呢樣真係未食過，再食多嚿睇下點樣。啱先咧，我仲猛咁話一定要食嗰個撈粉，食嗰個撈粉，而家變咗一個蠔煲仔飯。食完兩個排骨，我哋嚟試下個珍珠蠔煲仔飯先啦。佢唔似我哋喺廣州食煲仔飯咧，係要等咁耐。佢係真係淨係用砂鍋上嘅啫。咁飯係炒過嘅雞蛋炒飯啦嚇。呢種做法咧真係好少見喎。我都係第一次咁樣食嘅啫。咁嚟到呢個鐘數咧，已經過咗6點啦，6:17，陸續見到有唔少食客啊嚟到食飯時間，就嚟到餐廳開餐啦嘛。梗係啦，因為呢個價錢喺附近嘅餐廳嚟講咧，實在唔算太貴嘅，真係算平㗎啦。我哋今日叫咁多味餸，我諗100蚊應該都落到樓啦吧。食炒飯，呢個炒飯好過癮。啱先我食咗一啖，嗱，實話實說，佢啲米咧就唔係嗰種好精彩嗰種米嚟嘅絲苗米。咁但係咧勝在佢係炒得幾好嘅喎，同埋咧每一羹筆落去，雖然啲蠔係好細粒，每一羹筆落去咧，你又食到炒飯嗰種香味，又有蠔嘅味道。而且咧，我對炒飯係比較有研究嘅。通常咧，我以前炒飯都係嘅。炒飯無論你啲飯底係點都好啦嚇，你一定係要落一啲雞蛋同埋一啲蝦仁少少都得嘅。一落咗落去咧，成個炒飯就鮮晒㗎啦。咁喺咁多煮嘢食裏邊咧，炒飯我係比較熟悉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以前成日夜晚17、18歲嗰陣咧，夜晚肚餓啊，咁啊攞少少冷飯炒啲咁啊打隻蛋落去咁啊食㗎啦。所以我對炒飯係比較有研究嘅。佢哋呢度咧，我剛才都講過，啲米粒啊唔算話極精彩嗰種，但係勝在咧有蠔仔擺埋落去，跟埋落去一炒，所有嘅鮮味都落晒個飯嗰度。哇！喺食緊炒飯嘅時候咧，我嚟試下呢個蝦先。老婆已經試過一隻，咩味道咧？鹹嘅。咁佢係下邊係用呢種鹽浸住，都唔叫浸住啊，隔住鹽焗蝦，鹽插蝦。會唔會呢啲蝦咧直接就咁食嘅咧？有陣時仲要剝殼㗎。你食下？不如我試下直接咁食啦。因為咧，如果平時啊，我哋嗰啲白灼蝦咧，呢啲蝦腳部分咧，其實冇咁脆嘅。咁佢係炸過嘅，炸完之後咁樣直接食咧，可能會好過癮。點解咧？確實係咁喎。佢個蝦咧炸過之後咧，蝦腳啊各部分咧都係脆嘅。咁啊，蝦肉比較新鮮，同埋個殼咧，佢揀呢種沙蝦啊，應該係，所以嗰啲殼咧冇咁硬。呢部分咧其實先反而係最好食嘅。沙薑，佢係有落到沙薑嘅。等我試下呢個沙薑。都有啲蒜頭，有啲沙薑。咁我繼續食我個蝦。其實食咗幾嚿之後咧，佢個蝦都幾新鮮嘅喎。個女打電話嚟，嗰啲蝦都幾新鮮嘅。通常我哋會擔心咧，用咁樣嘅做法會唔會啲蝦唔新鮮，所以先咁做咧？冇㗎，唔會嘅，都仲係好新鮮。佢係用一個瓦煲嚟裝住咧，所以其實都幾保溫嘅。最初我哋以為佢係煲仔飯嚟嘅。再夾一嚿，咁特別嘅，其實呢個係咪湛江菜嚟嘅？算唔算一個地道嘅湛江菜？唔算係嘛？好似我哋今日咁咧，2個人嚟啊，食唔晒打包俾個女咧，其實個份量都真係夠嘅。呢一碟咁樣嘅酸骨咧，我都唔敢食晒啊，因為個女好中意食呢啲嘅，又幾過癮喎，咬落去卜卜脆，偶然會掂到一嚿排骨嘅味道，真係幾好。
咁同埋咧，其實我自己就中意食啲細嚿啲嘅啦，比如好似呢啲咁大嚿嘅咧，就冇咁中意咯。咁我哋食飽飽啦，最終埋單係104蚊嘅，咁啊，哇，真係實惠啊嚇！不單如此喎，我哋仲有咁大盒打包俾個女添。嗱，上邊會見到有幾隻蝦啦，我唔搣開俾大家睇啦，有幾隻蝦啦，又有一啲油條排骨啦，同埋蠔飯嘅。好，咁我哋就食飽呢一餐啦。總體上我最滿意都係呢個飯啦嚇。由最初咧諗住食嗰個撈粉啊，咁啊話一定要食嘅，一定要食嘅。後尾諗諗下，呢個蠔飯又好似幾好喎。蠔飯真係幾好啊！嗰啲蠔又多，而且咧嗰種珍珠蠔你唔好睇佢咁細粒，即真係好細粒㗎。但係食落口咧，佢唔似大嗰啲蠔，佢係爽口彈牙㗎。珍珠蠔啊真係好食，而且非常之新鮮。咁佢幾錢啊？42蚊啫，咁大把啫喎。咁另外呢個咧，我自己都係好中意嘅，19個8，係啊，19個8㗎啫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今餐到呢度為止，我哋就約定你下集見啦，拜拜。